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滋味主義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5分鐘健康小食芝麻脆餅，非常容易做，一睇就識㗎啦，而且仲好好食添。首先，我哋預備60克嘅合桃，略為攪碎一下。詳細嘅食材已經寫咗喺描述欄裏邊。蛋白55克，羅漢果糖45克，海鹽1/8茶匙。加入之後呢，就將佢哋攪勻就得啦。白芝麻75克。黑芝麻75克，合桃碎60克，南瓜子30克，就係咁多材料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攪勻之後就可以分成小份，開始造型啦。我呢個份量呢，大約可以做到14至15塊嘅芝麻餅。大約2湯匙1塊度啦。我而家用緊嗰個呢係8cm 嘅曲奇模具，你可以揀你自己喜歡嘅模具做都一樣得嘅。呢個細細粒嘅芝麻真係唔可以睇小佢，佢嘅功效非常之顯著。當中含有不飽和嘅脂肪酸，仲可以降低膽固醇同埋血壓添嘅喎。仲可以維持心血管健康，預防動脈硬化添。分好晒小份之後，我哋就用個小叉將佢鋪平，壓實一啲就可以焗㗎啦。芝麻仲含有豐富嘅鈣質，可以幫助小朋友嘅骨骼同埋牙齒嘅發育㗎喎。對於成年人，可以防止骨質疏鬆，仲可以保護軟骨同埋關節㗎。其次，仲有豐富嘅礦物質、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，都係我哋身體所需要嘅營養嚟嘅，仲好容易就做到好味嘅小食添。咁我哋就可以隨時隨地咁補充營養啦。鋪緊芝麻餅嘅時候，我哋要預先預熱焗爐150度，跟住就可以入焗爐焗15至20分鐘，睇下話咁快就焗好啦。全屋都充滿芝麻香味，香噴噴，聞到都想食啊！但係又唔食得喎，因為要攤凍咗先會脆卜卜㗎。終於攤凍咗啦，而家食得㗎啦，而家食先會卜卜脆㗎嘛。呢個芝麻餅雖然好食又營養豐富，但係都唔好食過量啊！佢個熱量係非常之高嘅，如果食肥咗就要自己負責㗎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喜歡我嘅分享嘅朋友就請訂閱我啦。開埋隔籬嘅鐘仔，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啦。謝謝你嘅支持，下次見。